喺邊度？喺邊度啊？咪就係呢度咯。係咪好靚咧？又話有蜜瓜嘅，係啊，你耐心啲等候啊，都唔見呢度有嘅。所以咧就要請呢度嘅主人翁出場啦。佢咧就係Ishizakiさん。こんにちは。Melon 喺邊度咧？Yes，多個。Where is Melon？Melon 係咪喺嗰邊啊？係。啊 ，that way。こちらです。我哋一齊過去咯。どうぞ。好，我哋過去睇 Melon 啊。北海道著名香甜可口嘅蜜瓜，就係喺呢啲溫室嗰度種出嚟㗎啦。蜜瓜，我哋嚟啦！哦，就係呢一度啊，原來。係。我哋過嚟一齊睇下，原來咧就係呢一個位㗎啦。喺裏邊咧，我哋就見到咧北海道最好味嘅蜜瓜㗎啦。咦，點解有個咁嘅木箱嘅？原來裏邊咧有蜜蜂，因為咧啲蜜蜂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作用㗎喎。佢哋咧要將啲花粉咧喺裏邊傳遞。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種蜜瓜嘅第一個最重要嘅步驟嚟㗎啦。咁會唔會咬㗎？佢話唔使驚嘅，啲蜜蜂咧係一啲都唔會有問題嘅。最緊要我哋唔好搞佢，佢咪唔會搞我哋咯。我哋好勇敢嘅 ，We are ready， 我哋入去啦。Let's go，yeah。好，我哋入。来たらこっちに Yes。どうぞ。Thank you。暑いからどうぞ。暑い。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佢話好よ。熱㗎初さんもいますので。哦，唔係好熱啫。それほどでも今日好は舒服啊！Not too hot，not too hot，気持ちいい。はい。非常舒服啊！哇，もう好香㗎喎。花咲き終わっちゃってるかもね。今のこの段階がはい。係喎。これがもう先にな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。哇！呢度咧其實咧本來就有更加多嘅蜜瓜，因為咧主人翁要希望呢度嘅蜜瓜好甜啊嘛，所以咧每一個位置嗰度咧只係留低3個蜜瓜，而最後尾咧係留低2個，咁啊越嚟越甜咯。咁好聰明啊，因為所有嘅營養咧集中晒喺一啲即係最有前途嗰啲蜜瓜度嘛。唔怪你知啦，真係有啲秘密㗎。蜜瓜 BB， 我祝你快高長大啊吓！咁我就可以食咗你啦。原來咧每一個瓜咧需要大概2個月嘅時間咧先至可以種植好嘅。喺呢一度咧大概2個禮拜之後啦，跟住咧就會搣開晒啲草，咁樣就令到咧所有嘅營養咧冚唪唥咧就匯聚晒喺呢個瓜度噶啦。聽講話咧好似仲有第2個步驟嘅喎，我哋而家即刻就要去噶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咁而家又喺度揀啲乜嘢咧？原來要拆走一個冇咁靚嘅瓜，令到剩翻落嚟嘅咧就更有營養啦。喺呢個時候咧就要同佢講拜拜噶啦。咁呢個係咪抌咗佢啊？梗係唔係啦，農夫咁辛苦可以種咗啲嘢出嚟，梗係唔係就咁樣抌咗佢啦。呢個咧可以做 pickles 㗎，即係咧愛嚟做嗰啲酸瓜啊嗰啲咧一樣係好好味嘅。係。有手信攞翻嚟嘅今次。はい、次の段階はもうすぐ。跟住就嚟到最後一個階段啦，即係入邊啲瓜差唔多可以收成噶啦。哇！初大丈夫唔緊要啊，幾熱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見到呢度咧已經好有成果啦。你哋睇下，哇，個個都好肥美噶。好香啊！我都聞到啊！我雖然係中意食香蕉，但係我諗我有陣時都可以食下蜜瓜嘅。你係真係識食啊 ！Ishizaki さん教緊我哋揀蜜瓜，原來越圓就越靚啊！小鄰居，咁你下次識得幫媽媽揀啦！哇！呢個又圓又大嘅蜜瓜，梗係留俾我噶啦！唔係喎，係我哋噶噃。はい。啊！まずヘタから。嗱，首先要切咗個丁先。切って哇！呢度已經有啲水已經湧出嚟啦，好新鮮啊！好啦，而家開咯喎，噔噔噔，噔噔噔，哇！咦，好舒服喎！咁一切就切咗落去咯今カットしてあげるね。喎。哇！哇！美味しい。我諗我咁大個仔真係未食過一個清甜得咁緊要嘅蜜瓜，好味。でも大きいから結構硬みはあるけど、しっかりあれだね。結構柔らかくなってる。はい。真係好味。